到嚟開箱時間，呢個就係先頭買嘅豉油雞，呢個使幾錢啊？38蚊半隻。半隻。係啊，嗰個杏花雞都好食啊！原先諗住買杏花雞，杏花雞係40蚊半隻。佢係有附送一個豉油啦、薑葱啦，好香個。打開嚟睇下，迫不及待。呢個打開啊？唔係雞，呢個係聖記嘅。聖記好食啊！哇，吸唔吸引？好香啊！嗰啲玫瑰酒，嗰啲香味。38蚊喎。38蚊。呢個留翻今晚食。佢應該係嗰種啱過線嗰隻嚟。嗯。緊過線。熟嘅。係啊，梗係要再整翻佢啦！今晚。我哋會再翻熱嘅。好鬼香啊！嗯。整嚿食下先。半隻嚟嘅有啊，雞翼啊。足半隻啊，仲有雞翼，係喎。啊，好正。好吸引。哇！佢就打算試食一嚿，手已經洗乾淨咗。咦？試食邊嚿啊？你中意咧？揾隻手嚟攞。洗過㗎隻手。薑葱都俾到咁大盒㗎喎。係啊。佢飯盒幾錢啊？精華就係10幾蚊、20蚊。啲皮好爽啊！皮爽。嗯。肉滑唔滑咧？咁肯定皮爽肉滑啦。嗯。啲骨都有啲硬。骨有啲硬。嗯。硬先好㗎。硬梗好啊，唔係腍嚼嚼嗰隻雞嚟㗎。